大家睇住啦，只需要簡單幾步咧，就可以整出廣東茶樓每圍台都必點嘅經典美食。佢食起身咧軟糯香甜，爽口又彈牙，咁樣一份咧求求其其要賣到成幾十蚊啊！其實我哋自己喺屋企整咧，成本幾蚊雞就可以搞掂噶啦。今日咧，我就將詳細嘅方法全部分享俾大家。首先，我哋嚟講下西米應該點樣煮啦。第一步，我哋水咧稍微放多少少都唔怕嘅。如果唔係啲西米咧，好容易黐成一嚿變成糊仔咁噶啦。第二步，我哋一定要等水滾咗之後咧，再將啲西米倒入去，直接開大火，等佢一直保持好滾嘅狀態咧，煮翻佢15分鐘左右，然後再關火烘翻鑊蓋，焗佢6到10分鐘。直到啲西米完全透明晒咧，咁就得啦。大家睇下，粒粒都好似玻璃珠咁嘅。將煮好嘅西米咧撈翻出嚟，用凍水咧沖多佢幾次，等呢個西米咧快速咁降溫，食起身咧會更加之 Q 彈嘅，而且咧仲唔會黐粒粒。下邊咧關鍵步驟嚟啦，呢個西米糕整得成唔成功咧，調呢個粉漿就好關鍵啦。我哋先準備一個乾淨啲嘅碗。加翻500克嘅椰汁，再倒翻120克嘅白糖，最後再加翻300克嘅缽仔糕粉，用可咧將佢攪勻，一定要攪到冇乾粉嘅顆粒咧先至得嘅。呢個缽仔糕粉嘅比例咧搭配得好好嘅，平時咧我用佢嚟整千層糕啊、缽仔糕或者其他雜糧糕咧都係超正嘅。最緊要係佢唔使自己調嗰個生熟漿，用起身咧簡單又方便。我將佢放喺視頻嘅左下角啦，大家有需要嘅可以去睇睇。粉漿攪好之後咧，將啱先煮好嘅西米倒埋入去，一齊攪一攪佢。等呢個西米咧均勻咁分布喺呢個粉漿入邊，再將混合好嘅粉漿咧倒入呢個碟入邊。等水滾咗之後咧，上鑊用大火蒸佢20分鐘左右。今日呢個視頻咧有啲長，記唔住嘅話咧，可以點個小紅心關注收藏起身，下次想食唔識整嘅時候咧都可以睇得翻嘅。時間到咗之後咧，我哋可以將蒸好嘅西米糕攞出嚟啦。呢度咧，我哋先唔好急住脫膜先，一定要等佢完全放凍咗之後咧，先可以脫膜。咁樣咧，佢嘅形狀都會完整啲嘅，而且形狀咧都會完整好多嘅。脫膜之後咧，將呢個西米糕切成一粒粒，食起身咧啲椰香味非常之濃郁，甜得嚟咧佢又唔滯，而且特別爽口嘅。呢個咧就係出邊茶樓嗰種口感啦。中意嘅朋友仔咧都可以收藏起身試一試。最後咧，唔好唔記得點翻個讚，加翻個關注啦。